好墟冚嘅嗰陣時，嗰啲好多球迷仲人一早已經喺度等住佢哋入嚟。咁啊，其實我哋睇到好多新聞都有報導啦，佢哋又即係好其實幾開放嘅成隊球隊。咁啊，夜晚又照出去飲嘢啊，成啊。其實你覺得咁樣對呢隊球隊好啲啊，因為好集訓咁話咧？我自己會比較中意集訓式，刻苦啲嘅，刻苦啲咯。始終都係一個職業球員啦。係咯。嗱，我哋不過佢哋嘅技術已經到一個水準，刻唔刻苦都踢到咁好啦嘛。當然啦。喂，我哋不如睇下我哋啲專業人士四條傾點講咧，好嘛？四條傾。阿叔，係。你哋頭先講嘅嗰單嘢咧，就好多球員都係會咁噶啦。英國球員亦都係會講咩，所以我琴日都話過，我就唔贊成球員飲酒嘅。嗱，點解咧？呢個體育衞生嚟嘅，唔使問醫生啦，你就係問普通一個市民啊，一個運動員啊，唔應該食煙，唔應該飲酒嘅。你收咗山，你死係你嘅事。嗱，有前車可鑑啊！一個咧就佐治貝斯，一個咧就加斯居尼。你睇佢而家個下場係點？阿叔你身體力行啊！阿叔踢波真係唔飲酒嘅喎，腿有收山咗咧，而家就來自飲翻兩杯阿叔啊！咁你係做緊運動員，又應該守運動員嘅規則啊嘛，你自己身體緊要啊嘛。嗱，我再提一次啊，佐治貝斯、加斯居尼睇下佢點收山而家。不過好球員仍然都係好多啦。不過球員咧有時咧即係放鬆下自己應該嘅，因為畢竟佢哋嚟東南亞都好耐啦。咁有時出去飲翻兩杯咧，都可以原諒嘅，咁但係呢場比賽咧，我又比較擔心咧，就係下半場啊，因為下半場咧，香港代表隊就冇咗咧，就係呢個大連啊，嗰6個球員助陣，所以下半場個實力會削弱好多嘅。咁啊，講翻咧今日嘅賽事咧，其實我睇個名單咧，我覺得皇馬咧真係好重視香港啊。咁啊，其實佢而家咧就上半場出場嘅陣容咧，就同龍之隊嗰場一模一樣，即係話咧預料佢喺第一西甲咧都係呢個主力嘅陣容啦嚇。咁啊，我哋香港球迷真係有眼福啦，因為6條煙咧都係悉數上陣啊！我哋希望可以見到皇馬嘅真功夫，亦都期待我哋港隊能夠逼使皇馬咧打出佢哋最高嘅水平啊！係啊嗱，因為講開咧就係11個正選上陣咧，我反為咧都係會意味到佢咧表演嘅機會會多啲。如果一換晒11個後備出嚟咧，慘啊！好似利物浦嗰場波咁啊！因為嗰啲後備球員咧一出場咧爭上位啊，咪希望翻去國內啊，爭到個聯賽一個正選嘅位置，仲唔搏命數啊？睇下陣間點啦！而家就嚟即將出場咯嚇，大家都好期待、好墟冚咁啊，等緊佢哋出嚟啊！係啊！我哋而家睇到而家就係個喺球員通道上，球員通道上準備出場，準備出場。咁啊，照我哋所知啦，6條已經踢曬嘅話，咁你真係睇到咩叫進攻足球、水銀瀉地咁啦。因為其實咧喺我哋未收到名單之前咧，我哋都其實幾擔心嘅啦。第一咧就係上一場斯丹就冇出啦，就話有少少傷啦。嗰個碧咸就踢曬全場喎，因為會唔會即係我未睇之前咧，會唔會諗到大家會收起碧咸，可能今場冇出咧咁樣？而家大家放心啦。係啦，同埋落雨咧，佢哋已經付出咗雙倍嘅體力啦，係嘛？咁點知原來唔係，係咁樣谷起咗個狀態。咁俾咗朗拿度啊、碧咸啊、冚唪唥上，我哋初頭第一場勞資隊又睇到卡路士追上嚟啊嘛，而家唔係啦，5條已經慢慢一路上嚟啦。你見到上次斯丹冇出咧，就話魯爾做咗佢嘅責任，褪後咗少少，入咗嚟，大家做啲3個短傳。不過其實佢嗰邊咧有咗卡羅斯，其實真係喺個打法上面咧靈活咗好多，成條左邊佢打晒嘅。咁跟住上一場波，碧咸其實將佢移咗埋中路嘅時候咧，佢分波又唔係打得差喎。係啊，佢起到佢自己嘅作用啦。我覺得佢已經開始融入個球隊，同埋你知啦，呢隊球隊真係商業化球隊啊嘛，又有靚仔又有明星，即係話男女老幼冚唪唥包含晒喺度啲球迷係嘛？即係睇唔睇波入嚟啊！我都睇靚仔睇碧咸，我唔理斯丹有冇頭髮，我係睇佢嘅腳法㗎嘛。高宇超咧點睇啊？我覺得始終係呢個話齋，呢一隊係商業球隊啦。其實入嚟睇波咧，睇佢踢，其實睇藝術足球咁樣嘅，好似斯丹咁，係去玩個波，佢都唔踢波嘅，簡直係賣弄腳法啦。不過而家其實我諗搞波都已經係一個生意嘅，大家譬如見到皇馬今次嘅行程裏邊咧，都有好多足球以外嘅活動要參與啦。我哋好多嘢喺度借鏡，咁佢又做公益事件啦。咁啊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，我就100年難得一見。竟然有3個世界足球先生喺埋一隊喎，係當 fit 嗰陣時嘅世界足球先生喎，唔係話分開喎。我哋當年睇到馬拉多納喺度，或者告魯夫喺邊隊，或者係柏堅尼喺邊隊，唔會話3個足球先生喺埋一隊。你睇我哋最早期聽皇馬你叫咩？叫真馬德里，啲人係以為 Will 唔係，原來皇家馬德里。
我哋而家睇睇啲球迷嗰啲興奮情形啊，好墟冚啊，揮動晒。因為其實咧球員已經魚貫出場啦，我見到啲後備球員已經行咗出嚟添啦。係啦，而家先出咗後備先，我諗咧就因為係咁重要嘅賽事咧，多數係兩隊嘅正選咧會列隊一齊出嚟啦。呢個時候就最興奮啦！如果球員啊，係啊，喺後邊啊，直情好似個馬入咗個閘就嚟出閘，就嚟出閘，要跑啦，要跑啦。一出到嚟就落嚟㗎咯喎。係。喂，高超，其實喺未出場之前，通常你有冇一啲比較特別啲嘅嘢啊？一定要做嘅，譬如我要擺一擺神啊，又還是邊隻腳踏入個球場先啊？我就會祈禱，我會祈禱，因為我係一個基督徒。好，佢哋將會出場啦，鏡頭即將睇到。證明晒追咗場，冇錯啦，兩隊列隊入場，魯爾做隊長，帶領住卡斯拿斯啦，馬基里尼啦，睇到啦，費高出啦，卡路士啦，睇到碧咸啦，拖住個妹妹仔，沙加道，係啦，出斯丹啊，朗拿度包尾，好，交俾你哋阿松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咁而家睇到現場咧，就氣氛係相當好啊。咁啊，好多球迷咧就為咗迎接佢哋咧，仲係有啲紙線咧掟落嚟。呢啲咧就係其實佢哋較早前咧喺場外咧就係攞到㗎。咁而家掟晒落嚟球場，咁啊睇嚟咧都一陣間比賽場地咧都係好多呢啲紙線喺度。嗱，熒光幕望上去啦，咁啊見到咧係費高啦，係今日在陣啦。費高前面馬基尼尼，後邊咧就係卡路士，再後邊係碧咸。咁啊每一個球員咧都拖住一個球童出嚟㗎。碧咸嘅海報其實今日咧喺場外咧好多人都喺度派發啦，咁好多人都手執住㗎。咁啊碧咸大家睇到啦，嗱佢呢邊咧係喺左手內側咧係有個紋身喺度啊。咁啊其實咧佢左右手內側都有紋身嘅喎，一邊咧就係有一個七字喺度，一邊咧就係一個圖騰嘅圖案喺度㗎。咁啊沙加道咧係過去兩場咧都喺亞洲之嚟踢足㗎。咁啊，斯丹咧上場休息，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見面。咁啊今日咧皇馬咧排出最強嘅陣容啊！好啦，咁啊睇到啦喺球證今日主裁判方有法帶領之下咧就出嚟啦。朗拿度呢啲咧就係佢嘅擁躉啦。朗拿度咧原來佢嘅牙罅有用嘅喎，大家我哋睇佢練波咧，原來佢嗰招牙罅噴水咧好掂㗎嗱，今日現場嘅氣氛咧非常之濃烈啊！咁啊呢個溫度咧就係30度，濕度咧73%。咁啊呢個天氣咧稍為熱少少嚇。咁啊天氣報告話今日有局部嘅地區咧有雷雨，咁啊但係咧都係喺晏晝一個短暫嘅時間嘅啫。咁而家球場咧就照計應該今晚就唔會再落雨㗎啦。咁而家咧係現場咧就係介紹緊啲球員啦，咁以及咧即將會進行一個嘅握手儀式㗎。首先咧，我哋就係奏國歌嘅儀式先嚇。最高啊！多謝各位，請坐。Now may I call aboard all the officiating guests。咁跟住咧就係進行握手禮啦。咁啊見到咧係皇馬球員啦係列隊啦。咁啊今日進行握手禮嘅咧就我喺呢邊咧就望到落去，咁啊見到咧佢哋先從皇馬呢一邊開始嗌啦。碧咸咧就係大家鏡頭捕捉住佢啦。咁啊見到啊足總會長霍震霆，咁啊喺佢之後咧就係有皇馬嘅會長佩雷斯。咁皇馬會長佩雷斯之後咧，就係康文署嘅署長黃善儀女士啊。咁啊，再接住咧，亦都係有康寶區主席啦。香港隊嘅領隊官永義同埋周文亮噶。咁而家咧就喺霍會長嘅帶領之下咧，已經係握手握對呢個香港隊嗰邊啦。咁啊，香港隊咧今日咧就加咗6個嘅大連嘅外援，大連六虎啊。咁啊，呢6個球員當中咧，以郝海東啦同埋呢個張恩華咧就係名氣最大啦。咁其中郝海東咧曾經被譽為亞洲第一中鋒啊。咁佢其實咧狀態仲好啊，雖然33歲，今年咧。